話呢，就係2號線嘅，咁就而家去啦。咁啊啲指示呢，喺入邊都 OK 嘅，外面呢係揾死你嘅。出到嚟呢，佢就有指示呢，話俾你知去邊個位置 area 嘅。我哋2號呢，就跟住指示啦，嗰度有嘅，我哋就要出閘，就要俾10,000啦。嗱，你唔用10,000嘅話呢，就喺度買飛嘅，佢就好搞嘢嘅，有中文。你一次性申請啦，一次性點交通卡等等方面，我哋一見到以為一次性係乜嘢呢？自己諗下。2號出口跟住嘅指示。呢度出去都得嘅，咁但係我唔知行邊度，佢都。因為呢個位置呢，大部分都係本地媽媽去嘅位置嘅，咁所以呢就好少遊客去嘅，咁所以你買嘅嘢一定好 local 㗎啦。呢度呢就係濟基道2號出口，係咁嘅，喺2號出口入邊呢就好多呢啲嘢買，咩人參白果啊等等方面嘅。隔離呢邊呢都有個 supermarket 嘅，都好 local 嘅。應該而家好多都未開，咁所以嘅話呢，就可能要晏少少嚟先至多人嘅。台灣人唔多啊，內地啊，呢啲好味㗎。啱啱又有聽到啲香港人，嗱呢啲係紫菜。嗱，你見到呢藥零時呢，你唔好入去咯喎。如果唔係嘅話呢，我唔知你去咗邊度㗎啦。但係跟住條馬路直行，見到好大個嘅韓國國旗。呢度啲本地市民都好愛自己嘅國家。繼續行啦，因為入邊都好多嘢睇，側邊都好多嘢睇嘅。好多。但係嗰個嘅市場方面呢，你行到最入呢，有好多不同嘅生果嘢睇嘅，咁所以嘅話呢，就唔怕會悶咁樣。如果成日怕去 shopping 買化妝品啊等等方面。
夜市啦，都唔好入去咯喎，再行。你見到個十字馬路呢，你就唔好橫衝直撞啦，因為我哋嗰個 area 呢，就正對面嗰個人參市場嘅。你見到綠色，我嗰個棚嗰邊呢，就係行過去嘅。嗰位就唔知邊度，你可以有時間。但係我而家主要都係人生市場嗰邊。呢度都幾聲。有錢出蚊。你見到呢個雞檔呢，就啱㗎啦，轉入去喎。如果唔係嘅話呢，真係成個街市俾你行勻㗎啦。呢個都好大。嗱，真正嘅人參市場呢，就喺呢度啦。咁我大概呢，就慢慢行都用咗大約7至8分鐘。咁你下次出嚟就識行啦。拜拜。나 다시 허락한